我哋而家咧喺啟示錄所記載嘅七教會之一，叫撒狄。撒狄係咩地方呢？係以前呂底亞王朝嘅首都。呢度係交通樞紐，係附近呢條河呢有金沙嘅，所以有豐富嘅金礦啦，又係好多嘅生意往來啦，好多嘅文化往來啦。咁自然咧，好多人喺度做生意㗎。咁啊，猶太人都好自然咧喺啲做生意嘅地方會聚居，聚居嘅地方就要猶太會堂。咁喺呢個市中心嘅地方咧，考古裏面咧揾到間會堂喎。咁我哋睇下間會堂係點樣嘅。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猶太會堂裏邊啦。咁其實呢個你可以睇到咧，呢個猶太會堂都相當之大嘅。我睇咁多咧，喺古代猶太會堂裏邊咧，呢個應該係最大嘅。咁其實呢度已經有超過2000年嘅歷史。不過咧，要留意下佢嘅祭壇。佢嘅祭壇裏邊咧，上面嗰張台咧有一堆嘅雕刻咧，其實就係亞底米斯女神嘅標記。咁側邊咧仲有羅馬帝國標記嗰隻鷹嚇，咁仲有咧側邊有2個獅子嘅雕像。嗱，猶太會堂咧，按道理咧係唔可以有人像、形象、圖像、動物嘅嘢都唔可以有嘅。咁似乎一個可能性就係呢個猶太會堂喺呢個市中心地區坐落，其實同呢度嘅文化完全接軌。咁所以咧喺即係呢一度能夠成功做生意咧，原來係要同呢一度嘅唔同嘅宗教咧嚟到傾偈嘅噃，甚至乎將佢哋嘅藝術品啊等等嘅嘢咧擺到入嚟呢一度。其實唔單止咁嘅，我哋睇到咧，發現到咧，考古裏邊揾到一個猶太長老嘅店鋪咧，有啲特別嘅嘢喎。我哋出去睇一睇嗰啲嘅鋪頭。嗱，我哋就出咗個會堂啦。而家見到咧，會堂側邊呢個地方咧，就好多考古嘅資料喺度俾我哋睇到嘅，睇到當時嘅文化係點樣。咁其實咧，沿住呢邊咧好多店鋪嘅，譬如我面前呢一度咧係一個嘅即係希臘時期一啲嘅建築啦。咁揾到一啲痕跡啦。咁再睇呢，就呢度有一個咧係一個猶太嘅長老叫 Jacob 啊。佢咧就係喺呢個嘅鋪頭裏邊咧，考古裏邊揾到咧就係酒神嘅狄奧尼修嘅雕像。咁會唔會係佢拜呢啲嘅希臘嘅神呢？又或者佢賣呢啲神像呢？我哋唔知。但係呢，似乎呢就係呢一個嘅同世俗妥協呢，係成個猶太人嘅社群呢嘅共識嚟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約翰呢喺呢個啟示錄裏邊呢講緊呢一個嘅撒狄教會呢，話好嚴厲嘅呢個講法，呢個評論。按名你是活的，實際你是死的。而且呢，中間有啲人未死嘅，有啲人係要被即係拯救嘅咁樣。意思係一個靈魂上嘅死，靈性上嘅死。你表面上你係親近神，實際上你遠離神。咦？咁對我哋今日基督徒嚟講，係咪都面對類似嘅一個嘅挑戰呢？我哋同世俗有冇太過分嘅妥協呢？我哋會唔會只係一個掛名嘅基督徒，而實際上我哋同神嘅關係，我哋距離好遠呢？呢一個呢，俾我哋今日都好大嘅反思。